繁殖狗咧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興趣啦，係一個hobby breeding。咁我想講而家漁護署話要監管呢個住家繁殖。咁講真，樹大有枯枝，一定有㗎啦。OK， 就算當你紀律部隊，唔代表個個都係好人，係咪？咁點解你哋成日或者在座各位，點解你哋成日淨係睇係要睇負面嘅，唔睇一啲正面嘅咧？我自己屋企，我係專門繁殖柴犬，我屋企有10幾隻狗，我啲狗全部上床同我瞓。OK， 亦都係有好多繁殖狗嘅，佢哋係錫自己啲狗，佢哋當佢真係仔女。香港教會頭先有位女士都講過，香港教會喺47年成立，62年嘅歷史，會員有1000人，淨係擁有超過2隻狗嘅人，2隻母狗嘅人係有數百個。OK， 咁當中好多狗都係由外國用數以萬計嘅價錢係購入嘅，佢哋購入嚟唔係單單淨係諗住攞嚟繁殖嚟圖利。佢哋係視為一個興趣，佢想繁殖一啲比呢一隻狗更加優秀嘅幼犬出嚟。OK， 咁呢一啲人只不過係因為佢哋熱愛狗隻而去繁殖，並唔係因為圖利嘅。咁我喺度我想講就係話，如果漁護署方面只係要立例監管一啲繁殖者，佢只係養2隻狗係。影響緊我哋嘅人權咯，因為一個 breeding program 入邊2隻母狗係絕對唔夠。Okay？當你一隻狗公有2隻狗女生出嚟嘅時候，佢哋都係嚟自同一個爸爸。咁當佢哋再配種落去，再生出嚟嘅，其實佢哋都係一個近親。咁所以呢一個問題喺度咯。咁仲有就係我想講話，而家香港政府係容許無限量喺外地進口嘅狗隻入嚟，咁但係點解淨係接受人哋外國入口嘅狗隻，而唔容許我哋香港繁殖出嚟嘅狗嚟去售賣呢？咁唔通人哋外國入口嘅狗唔會有病咩？人哋外國入口嘅狗都有機會會病，有機會會水土不服，有機會會唔舒服，但係點解我哋香港我哋自己繁殖嘅狗唔可肥肥白白嘅唔可以售賣咧？呢一個係個問題咯。OK， 你屋企嘅狗同你一齊瞓，你屋企嘅狗好幸福，咁你有冇諗到嗰啲不幸嘅狗？講得好。好生活嘅狗係一部分，唔好生活嘅狗係大部分。請你留意呢一樣。請你留意呢一個問題，我係好激動。點解？我收留咗30幾隻貓，我冇養狗啊！我收留咗30幾隻貓，全部都係執翻嚟嘅。我時常帶呢啲貓去睇醫生嘅。我帶呢啲貓去睇醫生嘅時候，我會見到一啲間唔中，我唔當然咪時常，我間唔中會見到一啲好年輕嘅 breeder， 好年輕嘅真係17、18歲，一對愛侶帶住狗 B 去睇醫生。帶住貓 B 去睇醫生，嗰貓 B 個零月，睇個樣佢都唔知嗰個貓 B 已經就嚟死啦，咁帶去睇醫生，跟住護士話你要等一等喎，冇心機等啦，走啦咁。即係呢一類嘅 breeder 喺呢個社會上邊，到底有幾多咧？我哋係唔知道嘅嚇。好啦，我想講翻漁護署同埋香港政府嚇。香港政府轄下嘅機構、轄下嘅咩局，你哋之間有冇聯繫呢？比如漁護署立嘅例，警務處有冇跟住去做呢？有人去買咗狗，然之後掉咗，呢個係棄狗、棄貓，咁警方嗰方面有冇去執行呢一個？我知道有條例嘅，係唔可以胡亂棄狗棄貓嘅嚇。我見到劉先生喺度岌頭嘅嚇。咁但係我唔知你係咪我講嘢岌頭定係點啦嚇？即係警方嗰邊佢有冇做到嘢咧？仲有呢度頭先嗰位 Hong Kong Dog Rescue 嗰位先生講，佢話由規管漁護署開始啦。固之然我都贊成，但係我覺得由規管呢個寵物店開始，
都係好應該嘅。點解？因為有一啲咁嘅寵物店，佢哋係點樣啊？你買狗糧我送狗 B， 你買貓糧我送貓 B， 有呢種情況。在座有冇人知道呢件事？好，我都已經見到有人舉咗手㗎啦嚇，大家聽到嘅。呢個唔係我生安白做出嚟。好，仲有我住村屋，我對面有一對愛侶，佢哋繁殖緊折耳貓嘅。另外佢哋有一對朋友，都係一對愛侶，佢哋繁殖耳短嘅。大家都知道呢兩種貓係唔應該再繁殖落去㗎啦嚇。漁護署有冇去規管呢？好對唔住，我想補充一句嚇。其實咧，我哋係一個會嚟嘅，我哋呢個會叫做尊重生命、善待動物。我哋有一個 point 就話，我哋情願嗰啲繁殖者大型少少嘅繁殖者，我覺得你哋漁護署係放鬆少少，俾佢哋去行，就好過咧就唔去俾呢啲咁嘅 hobby breeder 咧係繼續落去咯。繼續翻頭先仲有4點未提完嘅我哋睇呢個動物嘅好大嘅流動性漁護署冇得列到嘅咧，就係breeding animal 佢哋嘅 retirement 嘅 welfare 咁 arrange 咧。而家我哋咧係幾乎每2-3個月咧就要去救嗰啲俾繁殖場抌出嚟，即係已經佢哋繁殖到咧謝晒㗎啦，冇能力再繁殖㗎啦，或者係如果要繼續康復咗再繁殖嘅話咧，要投資好大，佢哋先至可以再繼續俾佢繁殖嘅。嗰啲狗咧，而家就好多時就俾人棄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求漁護署咧喺修例嘅時候咧，嗰個breeding number 嗰個上限之後咧，嗰啲嘅 animal 點樣處理咧，一定有個規管喺處。而家嗰個指引咧係完全冇提過啦。咁另外就又有一個漏洞咧，就係而家我哋有好多 hobby breeder 咧，或者係專業嘅 breeder， 我唔知有冇啦，就係佢哋做好多 experimental cross breeding 嘅。嗰啲 cross breeding 咧係幾嚴重，即係我哋見到 cross breed 成功嘅例子咧就好靚啦嚇，但係大家要知道，即係我哋粗略地計算嗰要平均有8隻失敗先有1隻成功。咁嗰啲失敗嗰啲數字去咗邊咧？嗰啲動物去咗邊咧？咁樣，咁呢個就我唔知漁護署有冇知過呢啲咁嘅問題。咁我哋就知過啦。咁有啲咧就係依然可以健康，即係嗰個身體健康嗰啲可以生存到嗰啲，就有好多我哋救咗會繼續去養佢啦。咁嗰啲唔健康啊，或者係出嚟啲樣係唔賣得嗰啲咧，就我哋聽聞過搜集嗰啲好恐怖嘅故事。係即係 breeder 佢哋自己會處理嗰啲失敗嘅experimental product 嘅。咁呢啲漁護署，我覺得你哋係非常之有責任喺呢一度咧，係俾清晰啲嘅指引，點樣去規管呢一啲。即係如果我哋繁殖嘅時候，淨係可以喺邊個範圍裏邊去繁殖？如果我哋要做一啲 experimental 嘅cross breeding 嘅時候，要喺啲乜嘢嘅情況之下可以做啦？仲有嘅就係而家我哋見到現有嘅市場裏邊有個好大嘅漏洞咧，就係大家都知道咧，狗仔越細隻就越可愛，越容易賣，越吸引到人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喺寵物店度見到咧，就係大家行過咧就見到啲好可愛嘅動物喺個玻璃箱度。咁而家嘅例喺現有嘅法例裏邊咧，我覺得都係失衡同埋做得唔好嘅，就係其實呢一種咁樣嘅方法咧係已經侵犯咗個養殖條例㗎啦。佢喺好多個小動物，佢哋喺一兩個月，或者係有啲係去到3個月，有啲比較好啲嘅寵物店咧，佢3個月大嘅寵物就去到個 window display 嗰度。我哋唔知道嗰隻狗仔喺 window display 嗰處處理咗有幾耐先至可以賣得出。咁漁護署喺呢個修例裏邊咧，我覺得佢哋要喺呢一度咧做多清晰嘅指引。去到 window display 嘅動物裏邊，佢喺咩情況之下先至可以去到 window display？ 如果唔係，佢唔可以。OK， 同埋佢係要有個記錄咧，係證實呢隻狗仔喺幾耐嘅 period 裏邊咧，譬如佢每日喺 window display 裏邊每日嘅 practice 係俾翻啲乜嘢佢，係先保障到佢嘅健康啦。幾耐之後，如果賣唔出，佢要 return 俾 breeder 啦。第8就係我重申，就係現有所有嘅，我哋講緊現有下，唔係講緊修例之後嘅法例。現有嘅法例裏邊，我哋未見到政府有任何資源抌喺呢個執法程序上邊。咁我希望漁護署佢哋喺修例嘅過程裏邊咧，係要爭取多啲資源喺呢個執法行動裏邊，有個執法正式嘅部門去執法咯。